今日我哋係講到呢個將臨期麗娟會麗娟俾我知道呢個中文係咁樣講啊。我哋通常英文係講 Advent 12月開始咧就進入到呢個嘅將臨期咧，就係 Advent 聖誕節啦12月25號咁樣，當12月開始咧，咁樣就係我哋進入到呢個將臨期呢度啦。咁樣就今日我哋係講到第一嘅係講到盼望啦，所以你會睇到我哋係有4個嘅嗰個信息啦，在呢個嘅將臨期嗰度，我哋係有盼望啦，提第一個信息啦。咁樣第二個禮拜就講到平安啦，咁樣平安咁樣就係第3大家記得嘛？我一下抽咗唔記得咗。第4係講到愛第3係講到喜樂 joy，so hope peace joy and love， 所以盼望仲有呢個平安，仲有呢個喜樂 joy 啦咁樣第4咧就係講到愛啦咁樣今日當我哋講到盼望嘅時候，我相信我哋中文有好多嘅唔同樣嘅，又講到希望啦，又講到指望啦但係我相信盼望就比較明白啲啦咁樣我哋睇呢個嘅經文咧，就喺以賽亞書第9章啦睇下嗰個 Bible show 冇阿錢 OK 呢度都有呢個經文。我哋都係試下喺嗰個Apps 嗰度嚟試下以賽亞書大家可以揾到喺聖經嗰度咧，就係第9章第2節啦同埋第6節。有聖經嘅大家揾起聖經，我希望我哋個個都可以帶到聖經嚟，唔會草叢明年應該係我哋嘅決心我哋嘅高我哋嘅目標就係我哋要買一本新嘅聖經。我哋從1月1號開始，我哋係開始讀聖經。OK 好嗎？我哋嘅明年嘅目標啦就係我哋攞住一本聖經，因為有時手提電話太細嘅字，都係有時太分心。我哋嘅目標明年就係2026年要一個突破啦！我要買本新嘅聖經，大啲嘅字，大啲嘅字，我哋好老花咗啦。咁我咧就讀啦 ，OK 咁樣阿前日正話攞到咗佢嘅以賽亞書第9章正話第9章第2節，咁都正話你都有喺嗰度啫。NIV 啫，淨係有嗎？OK 呢度講到第2節啦在黑暗中行走的百姓，看見了大光，住在死蔭之地的人，有光照耀他們。我哋睇第6節啦第6節，揾到第6節咯。喺個聖經嗰度，呢度係好多咧，我哋嗰首歌我哋都有唱嘅。因有一個嬰孩為我們而生，有一子賜給我們，政權必擔在他的肩頭上，他名稱為奇妙策士、全能的上帝、永在的父、和平的君。OK， 你即個 cursor over 就係 PowerPoint 啦OK， 以賽亞書正話嗰度，呢個耶利米書上嗰啲。再一個其實當我哋講到呢個嘅盼望嘅時候咧，請你真係用個 PowerPoint 嗰度啦thanks。咁呢個盼望嘅時候咧，我相信我哋個個都好中意講我希望今日嘅天氣好咧，咁我就可以去 Polo Ground 嗰度跑步啦。好似正話我哋講嗰個前邊呢個嘅草坪我哋真係想邀請真係申請啦，邀請申請咧可以搭一個嘅棚啦。我希望
我希望我哋可以攞到個批准，我哋可以發一個嘅社工啦，希望啊，仲有希望乜嘢？希望好多嘢嗬，希望拍攝者冇咁長氣，我哋可以去食嘢啦，我希望啦咁但係呢啲希望係有時得，有時唔得啦，係咪啊？咁我希望冇落雨啦，但係呢個晏晝咧就會好大雨咁喎，咁又點樣咧？可唔可以去跑步咧？哎呀，又唔得咯，係咪？個希望咧就係冇一個嘅確定啦，嗬。今日我哋要講喐翻嚟嗰個 person answer，OK。咁當我哋講到呢個盼望啦，我哋中文嘅盼望喺箴言嗰度咧，箴言13章12節啦，就同我哋講，好似我哋嘅盼望係延遲啦，未得到啦，我哋就心就會好憂傷但係好似願意的臨到咧，卻是生命的樹。咁我哋睇頭一段啦，頭一段就係講到當我嘅盼望係延遲即係我哋盼望一樣嘢，但係得唔到即係好耐嗰度都未睇到有咩嘅轉變啦，有咩嘅答案啦，咁我哋嘅心咧就會好憂傷我呢度英文講到咩就 heart sick 即係好痛好病痛因為我哋嘅盼望係好延遲啦。咁有好多人同我哋講，我哋係可以活着40日冇食嘢，我哋係可以活着嘅，冇食嘢，因為入邊嗰套仲有好多嘅嗰啲成分好多嘅裝置嘅嗰啲脂油無論係咩嘢啦40日冇食嘢都係可以活着，3日冇飲水都係可以活着。但係1秒鐘你係冇咗盼望你就會死好似呼吸咁樣你一冇一個嘅盼望你一刻咧你就會死啦。所以就講到我們一刻也不能沒有盼望。當我哋失去盼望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停止活着噶啦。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有一個盼望。無論係細路哥、大人，需要一個盼望，我哋就會繼續活落去。無論點樣嘅艱難、點樣嘅痛苦，我哋有盼望，我哋就活着啦。咁樣就有一個人，呢個名叫做 Martin Seligman 佢就做一個嘅研究啦，佢就用狗嚟做一個調查、一個研究啦。好靚嘅狗咁樣佢點樣嚟研究咧？就佢就放一啲狗，佢真係好黑心佢真係對於嗰啲好食狗嘅人咧，就覺得佢真係好殘忍啦。佢就放嗰啲狗喺一個籠入邊啦，幾隻狗喺個籠入邊，咁就用嗰啲電嚟觸電咧，咁嗰啲狗咪感覺到佢係好微輕嘅個觸電啦，咁佢哋就行嚟去啦，咁就終於佢哋嘅手掂到嗰個嘅一個掣咧，一撳到個掣咧，當同嗰個電流咧就停咗咯喎，咁樣第二日咧佢哋又就真係晚黑攞個狗出嚟啦，冇一啲電佢哋咯帶出嚟又放翻入去啦，第二日啦個狗又精咯喎，啲幣行嚟行去，咁又摸到個掣咯喎，一摸個掣咧，個電流又停咗咯喎。咁我哋就研究擠呢班狗喺呢個籠啦。另外一個籠咧，你就擠幾個狗喺入邊，冇電掣嘅。呢個狗咧，呢班狗咧就日擠入去咧，就係有嗰個嘅電咧嚟觸電，shock佢哋一味咁樣 shock佢哋到佢哋咧，好似呢個狗咁樣哎呀，變色啦！日都係俾人哋咁樣觸電，揾佢入去又係電嚟，揾佢又係電嚟，變色啦！真係瞓覺啦，又可以甩電好咩都瞓咁樣過咗好幾日啦咁樣呢個人咧就捉呢班嘅有嗰電掣嘅，佢哋又觸電咗，但係佢哋識得咁撳嗰個掣，佢哋就冇咗電咯捉埋呢班嘅成日都電佢哋嘅。2班狗擠埋一個大嘅籠嗰度咯
即係落個太個爐嗰度。咁點樣咧？嗰啲狗好正咗，佢哋之前係觸電㗎嘛，係咪？但係佢哋知道有辦法㗎喎，可以停止個電㗎喎，佢哋就氹氹轉咯，氹氹轉。咁嗰個人其實即係一個泥巴咁樣打個爛字咯，係咪？嗰啲狗係揾一個出路嘛，佢哋就跳嗰個泥巴，跳嗰個嘅牆壁咁樣啦，跳過去，哇！有掣啊，冇咗啦。但係嗰啲其他嘅嗰啲之前已經係觸電到咁多擺嘅，要咩鎖佢哋別收咗啦，冇嘢啦，佢哋就個電佢哋都係別收，都係繼續瞓啦，即係冇希望啦，冇揾一個出路啊，冇揾一個辦法。但係嗰啲狗係之前已經係揾到個出路，揾到個辦法嘅咧，佢哋就係走去揾啦。揾有乜嘢嘅可以停止嘅嗰個嘅電流，嗰啲冇經歷嘅咧就已經係放棄咗啦，就係好似我哋人咁樣啦，我哋人咧，當我哋係冇咗盼望嘅時候咧，即係講已經係咁樣噶啦，唔可以改變噶啦，環境係咁樣噶啦，我嘅處境係咁樣噶啦，我嘅家庭係咁樣噶啦，我個背景係咁樣噶啦，呢個事情係咁樣噶啦，冇得變噶啦，唔可以改噶啦。咁你咪好似個狗咁樣咯，係咪？俾你戳都冇戳到啦，係咪？一味喺度瞓住啦，唔喐啦，由佢啦，一睡自然啦，自然咁樣有咩嚟就嚟啦，唔嚟就唔嚟啦咁嘅樣啦。但係嗰啲有盼望嘅，你哋係揾一個出路，你哋係揾一個辦法，揾一個嘅可以救你哋嘅，可以有一個盼望。所以人係需要盼望。好似我哋係失去咗盼望咧，我哋係失去咗我哋嘅生命啦，我哋就係好似一個狗咁樣嘅樣啦，冇咗嘅英文嘅 helpless 啊，即係冇助能啊，冇能力啊，就係咁樣等死啦，好多嗰啲尤其是有癌症嘅嗰啲病人咧，好多人佢哋都係講我等死啦，我冇咗盼望啦。但係嗰啲有盼望嘅咧，每一刻都係一個活着，為着主而活着嘅嗰個精神。咁樣我哋講到盼望，我哋咪講希望。我哋講到聖經嘅盼望係乜嘢咧？聖經嘅盼望就係對上帝滿有信心，亦滿有一個期待嘅心。而我哋係建立在上帝嘅信實以上。即係我哋相信神係邊個？我哋相信神係信神，呢個就係一個聖經嘅嗰個盼望嘅，唔係我哋呢個希望落雨唔好落雨，希望呢個食物會比較呢個店啊比較好生意啊，我嘅生意好啲啊，呢個希望係，但係盼望係邊個咧？係乜嘢咧？盼望係放在神裏面，相信神，相信邊個係神咧？仲有相信神係信實嘅。今日我哋要講三樣嘢關於盼望。首先，盼望係在於耶穌基督。我哋係放我哋嘅盼望唔係在人嗰度，我哋放我哋嘅盼望唔係在物件嗰度，我哋嘅盼望係放喺我哋嘅事業嗰度。我哋嘅盼望係放喺邊度咧？放喺主耶穌基督裏面，你係我哋嘅焦點，你係我哋嘅基本嘅foundation 啊，我哋嘅根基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嘅盼望係確定嘅，唔係我哋英文講必須過書啊，唔係浮好漂浮啊，呢個係好確定嘅，我哋嘅盼望係一定嘅，會實現嘅，因為我哋係放喺邊度？放喺主耶穌基督，我哋放喺神嗰度。第三，我哋嘅盼望係乜嘢咧？係期待未來要發生一啲事，將來會發生一啲事，我哋就有一個期待嘅心啦。所以正話我哋講 advent 係乜嘢咧？將臨期啦，係咪 advent 係將臨期？So 我哋第一，我哋睇我哋嘅盼望係放在主耶穌基督。主耶穌基督係邊個咧？我哋睇提摩太書前書第1章第1節。
呢度講到服我們救主神和我們的盼望，耶穌基督之名作基督耶穌使徒的保羅，耶穌就係我哋嘅盼望主耶穌基督我們的盼望。第二咧，我哋睇到提多書2章13節講到等候所盼望的福，並等候至大的神和我們救主耶穌基督的榮耀顯現。英文有 blessed hope。呢個盼望嘅福係乜嘢咧？盼望嘅福就係主耶穌會降臨，再一次嘅翻嚟。呢個就喺我哋嘅盼望係放住邊度咧？放住耶穌會翻嚟。blessed hope 盼望的福。第三，呢個彼得前書我哋講第1章第3節講，願頌讚歸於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父神，他曾照自己的大憐憫，藉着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重生了我們，叫我們有乜嘢咧？大家一齊講活潑的盼望。我哋嘅盼望係活潑的盼望 living hope。唔係死咗嘅盼望，係因着耶穌藉着耶穌基督，我哋嘅盼望係活着嘅盼望。我哋係一個 blessed hope 有福氣嘅嗰個嘅盼望。咁樣當我哋睇呢個嘅經文嘅時候，呢個以賽亞書第9章第6節，我哋講到通常我哋係聖誕節，我哋會講呢個經文，我哋會唱嗰個歌，就講到一個嬰孩。而生有個仔賜給俾我哋，個政權會在佢個肩頭上，佢個名叫做咩咧？奇妙策士。有啲聖經係有奇妙唔係策士，有啲聖經係講奇妙策士。OK，全能的神，永在的父，和平的君。咁樣睇到一個嬰孩，咁樣睇到嬰孩邊個咧？呢個嬰孩係代表邊個咧？代表耶穌基督咯，一個嬰孩，一個仔咧，一個仔就係神嘅仔咯，神嘅兒子咯。咁呢度我哋又睇到耶穌基督嘅嗰個嘅屬性啊。首先佢係一個孩子，佢係有血氣嘅，人子嘛，人子。仲有咧，佢係一個仔，佢係上帝嘅兒子，佢係神。就從呢個經文我哋又睇到耶穌就喺人。唔係一半唔係一半人一半神佢係完全嘅係人，完全嘅係神，所以道成肉身嚟到嘅世上，成為我哋人咁樣，俾我哋知道佢係會了解我哋一切嘅嗰個苦楚嘅。咁樣呢度咧就講到當我哋有呢個嘅聖經呢個經文9章6節嘅時候咧，呢個背景咧可以大家翻去參考嘅。個背景咧就係在好黑暗嘅時代嘅以色列經歷嘅好大嘅嗰個嘅挑戰啦，因為有呢個嘅另外一個嘅國家叫做亞述王嘅，要落嚟佔有呢個地方。咁樣以賽亞先知咧就俾一個嘅預言啦，即係講在呢個黑暗裏面都會有一個光。呢個光係邊個咧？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同樣嘅，當我哋在呢個黑暗裏面即係冇咗盼望啦，在呢個社會裏面在我哋嘅家庭我哋面對好多問題，好似在呢個黑暗裏面。但係今日讓神嘅嗰個説話就講到，在個黑暗裏面一個光照。呢個光照就係邊個咧？呢個邊個咧？就係一個嬰孩，一個仔嘅政權就喺個肩膀上。就呢個名叫做咩啊？呢個名叫做奇妙嘅策士 ，Wonderful Counselor，即係佢係一個安慰俾我哋智慧嘅嗰個奇妙嘅策士。佢係全能嘅神，滿有能力嘅神，永在的父，永在的父就係去俾我哋永生仲有咧和平的君一陣我哋會再睇呢啲嘅佢嘅名，耶穌基督嘅名。咁所以我哋嘅盼望係放置一個人，就係一個神，耶穌基督。呢個名係奇妙嘅策士，全能的神，永在的父，和平的君王。咁樣當我哋盼望係放在耶穌基督嘅時候咧，咁首先咧，
係喺在你嘅恐懼中咧嘅答案。當你驚嘅時候咧，係你嘅答案。有幾多嘅人係經過好驚嘅即係在嗰個嘅死亡嘅邊界嗰度啊，恐懼啊，耶穌係你嘅答案。當你喺暴風雨中咧，耶穌係你嘅平安。當你缺乏嘅時候咧，耶穌係你嘅供應者，佢供應你一切。當你在疾病中咧，你係你嘅醫治。我哋嘅盼望放在耶穌基督。仲有咧，在你嘅焦慮嘅時候咧，你得着安息。由我哋今日放我哋嘅盼望放喺其他嘅嗰啲人答應我哋啊，有時我哋即係走投無路嘅時候啦，我哋係忘記咗神嘅，我哋係走去揾邊個幫手，呢個幫手，咁嗰個人就講好，我會幫你，好，我會揾人工俾你，好，我會見呢個人會幫你。好多嘅 promises， 好多嘅答應你做呢啲一切嘅，但係過後都係一個吉，一定都得唔到，一啲都得唔到。但係當我哋放在我哋嘅盼望，當我哋係絕路嘅時候，主啊，我需要你嘅幫助，你幫助我啦。咁樣神就係你嘅臨時及時嘅幫助啦。希望弟兄姊妹有邊個係經歷嘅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唔好即係立刻就揾人，立刻揾邊個咧？揾神，揾耶穌基督，耶穌就係你嘅幫助。咁樣第二咧，我哋嘅盼望係放住邊度咧？我哋嘅盼望係好確定嘅 ，sure 嘅，一定嘅，唔係渺渺茫茫嘅。我哋嘅盼望係一定嘅。點解一定咧？就係我哋睇一個嘅例子啦，呢個例子咧係又係聖誕節，我哋通常有講呢個故事嘅，就係講到西面同埋一個女先知叫做安娜，喺路加福音2章，你睇到有耶路撒冷有一個人嘅名叫做西面，這人係公義又虔誠嘅，素常咧盼望以色列的安慰者嚟到。呢個西面咧就喺好老噶啦，佢就一味等候呢個嘅安慰者嚟到，以色列嘅安慰者，以色列嘅安慰者係邊個咧？佢係等候啦，我喺度等啦，又有聖靈在佢嘅身上，他得了聖靈的啟示，知道自己未死之前咧，必看見主所立的基督。呢、這個係喺路加福音第2章。即係西面係一個嘅好愛主嘅人，佢就係得着一個啟示，聖靈同佢講：你唔會死嘅。咁好似一個人聽到呢個咁嘅啟示話你入 COVID 都唔會死嘅。你去到呢個嘅森林嗰度咧，都冇人食你嘅。你都唔會死嘅，因為神講你未死之前咧，你會睇到主基督。你會睇到呢個以色列嘅安慰者，所以西面就帶咗一個盼望，佢唔會死嘅，但係佢會等，所以盼望有時係愛等嘅，個時間未到，神嘅 timing 未到，人嘅 timing 你就冇着急，但係神嘅 timing 咧就係要等啦。咁樣當佢受了感動嘅聖靈嘅感動咧，就進入到邊度咧？進入到聖殿啦。佢就遇見耶穌嘅父母抱住必架，抱住耶穌進入個聖殿，就要照律法的規矩辦理啦。咁先啱啱佢入到聖殿嘅時候咧，聖靈感動佢啦入到聖殿就好似入到教會咁樣。啱啱嘅約瑟同埋瑪利亞抱住耶穌，已經係耶穌入到嘅聖殿入邊。咁入到聖殿入邊咧，咁西面咧，你睇到一對夫婦抱住個 BB 入嚟嘅時候真係好愕然咁樣，西面就係咪我可唔可以抱佢啊？真係好愕然啦，但係西面知道咧，入嚟呢個係嬰孩耶穌，點樣知咧？聖靈嘅啟示咯，唔係個個抱住個 BB 都係耶穌基督但係聖靈啟示嘅咧，你就行埋去約瑟瑪利亞嗰度，我可唔可以抱呢個 BB 咧？
我西面咧就用手接過嚟咧，就稱頌神啦。主啊，如今可以照你的話釋放僕人安然去世啦！哇！呢個盼望等咗咁耐係咪？而家同神講神啊，而家得啦，我可以死得啦！我唔知道我哋個個會唔會一個盼望係咪？唔知係咩盼望咧？每一個人有咩盼望啦？但係當你得着呢個盼望嘅時候咧，你就講啦，神啊，得啦，你可以釋放我啦，俾我翻天家啦。但係仲未翻得天家嘅時候咧，神會釋放你嘅。但係到呢個時候咧，呢個西面講得啦，我已經得着咗我嘅盼望，已經碰到耶穌基督啦。而家我可以安然去世啦，可以死得啦。咁我就因為他的眼睛已經看見你的救恩啊，救恩就是你在萬民面前所預備的，是照亮外邦人的光，又係你民以色列的榮耀。即係講西面講，我已經睇到呢個光啦，我已經睇到主耶穌基督啦。咁仲有一個咧，仲有一個嘅安娜。安娜係一個嘅好老嘅姊妹啦，安娜你可以改個名 Anna 安娜咧就係呢個嘅阿切支派嘅法內力的女兒。佢幾多歲啊？佢年紀老邁啦，已經有84歲啦。佢就係嫁咗7年咗，就守寡咗，直到而家84歲。OK。嫁咗7年過後，已經84歲，並不離開聖殿，即是佢係住喺聖殿入邊嘅。呢個安娜因為係一個寡婦啦，所以佢就祈求啦，晝夜侍奉神，即係喺呢個聖殿嗰度，喺個教會咁樣講啦，服侍神啦，當係呢個屋企咗啦。咁樣佢就喺度晝夜敬拜神，祈求啦。咁樣，正當那時咧，他進前來稱謝神，將孩子的事對一切盼望耶路撒冷得救贖的人講述。佢又喺個聖殿入邊，佢睇到耶穌嬰孩呢個嬰孩咧，佢就講呢個係個盼望啦，已經等到啦，84歲啦，佢等到呢個嘅耶穌基督佢嘅請，佢係嚟呢個世上嚟拯救罪人嘅救贖嘅。咁樣，當呢兩個人佢哋等咁耐，佢哋嘅盼望先係可以實現。我哋可唔可以等咁耐咧？有時我哋等唔到，咁我哋睇到亞伯拉罕嘅嗰個故事啦，莎拉等唔到啦，就叫佢做個工人啦，夏甲啦，生個仔俾佢咯。但係呢個唔係神嘅旨意咩？仲有邊個咧？有好多我哋等唔到嘅咧，我哋就着急啦，就快啲做咗佢。但係做咗佢咧，唔係神嘅旨意。但係睇到呢兩個人咧，佢哋嘅盼望真係好堅固啊，冇放棄啊，等到神真係應驗。咁樣今日我哋嘅盼望係放在邊個嗰度咧？好似放在神嗰度咧，我哋就知道神嘅屬性係冇改變嘅。尋日前幾日我幫一個弟兄傾偈嘅時候咧，佢就講啦，即係神嘅嗰個合約啊 covenant 啊，係神所立個約啊，同以色列人立個約啊，到而家係冇廢掉、冇廢去嘅。即係講將來咧，以色列猶太人啊有個歷史嘅。我哋而家諗住，就係教會有個歷史啦，我哋已經得救咗啦。但係我哋知道中東嘅嗰個歷史仲未完啊！我哋會繼續嘅有個猶太人、以色列人，因為當我哋讀創世記嘅時候咧，嗰啲弟兄姊妹有讀創世記咧，你就知道㗎啦。神嘅約係冇廢掉嘅，佢咁樣講，佢就會繼續直到呢個合約成就啊！所以你冇變嘅，呢個屬性係冇變，人會改變，但係神唔會改變。咁當神冇改變嘅時候咧，咁神係邊個啊？我哋所相信嘅神咧係一個信實嘅神，他必成就佢嘅應許，佢會守佢嘅應許嘅。佢俾你咩應許？
佢就會守到呢個應許，直到應驗為止。佢係信實，佢係良善嘅。佢對我哋嘅心懷嘅意念係好嘅。耶利米書29章，神嘅嗰個 plan 啊，個意念係好好嘅。其實仲有呢個係神係邊個？神係大能嘅，沒有難成嘅事啊！你相信嘛？神係一個嘅好有大能嘅，係唔會即係放棄，唔幫我哋繼續做落去嘅。仲有呢個嘅就係神係慈愛嘅，係不撇下我哋，係好愛我哋。再一次我哋睇翻神嘅嗰個屬性，咁樣我哋所信靠嘅呢個盼望咧，就係可以繼續嘅，繼續唔好放棄。無論你係咩盼望咩嘢嘅，唔好放棄，唔好半途而廢啊！因為我哋知道神係咩咧？神係信實，係會守佢嘅約，係會keep 佢嘅 promise， 成就佢嘅應許。仲有咧，神係會俾我哋最好嘅，俾我哋最好嘅。仲有神係會俾我哋乜嘢咧？係唔會俾我哋艱難做嘅，係樣樣成都難成嘅事，你都會實現，都會做。仲有咧，神係慈愛嘅神，好愛我哋。你睇你嘅生命，你就知道神真係好愛我哋。第三，我哋睇到嘅就係盼望期待未來將要發生嘅事。未來將要發生係咩事咧？正話我哋睇到嗰個經文嘅嗰個箴言，我哋睇到頭一段就係講到，當我哋嘅盼望延遲咧，我哋嘅心就會好憂傷，係咪？我會心痛啊，憂慮啊。但係好似我哋係得咗呢個嘅盼望啊，已經實現咗啊！英文講 longing fulfill， 中文就講願意的臨到啊，即係我哋好想呢樣嘢，我哋渴慕呢樣嘢，我哋得到嘅時候咧就係咩嘢啦？就係卻是一個咩嘢？生命樹。你得唔到嘅咧，你嘅心就憂傷啦。你得到嘅咧就係咩嘢咧？就係個生命樹。呢個生命樹喺邊度睇到嘅？呢個生命樹就喺啟示錄嗰度睇到嘅。啟示錄咁我哋睇到今日咧，我哋知道將臨期啊，將臨期第一嘅耶穌降生一個嬰孩，第二係乜嘢？第二耶穌會快嚟，係一個邊個咧？係個君王。佢首先第一次嚟係一個 baby， 係一個麻草。第二佢嚟嘅咧就係一個君王啦。咁樣今日我哋再一次嘅睇帖撒羅尼迦第4章16節到18節。通常我哋係用呢個經文係喺追思禮拜嗰度講嘅。今日再一次嘅提醒我哋，耶穌會快嚟。跟住我幫我弟兄講嘅時候，我朝頭早已經讀緊呢個經文嘅時候，我就喺度諗啦。我哋成日講耶穌你會嚟，耶穌你會嚟，好似耶穌真係嚟咧。真係，因為我哋成日口頭上咁講，耶穌快嚟，耶穌快嚟，但係好似耶穌係今日嚟，聽日嚟，你準備咗未啊？咁樣我弟兄就同我講，哇，好似耶穌嚟係我哋嘅世代嘅時間啊！耶穌嚟啊，哇幾興奮啊！因為耶穌嚟係點樣嘅？你睇下個經文你就知啦。你好似係研究呢個嘅將來嘅事啦。我哋希望呢個弟兄佢好中意睇但以理書同埋啟示錄嘅，我就俾大家可以分享呢個嘅經文啦。我哋睇呢個經文，你就會知道我哋嘅將來啊，當耶穌嚟係點樣樣啊？因為主必親自從天降臨。耶穌嚟嘅時候咧，就係從天降臨啦。我有呼叫的聲音和天使長的聲音，又有神的號吹響。那在基督裏死了的人，OK， 我哋諗啦，邊個死了咗啦？必先復活。哇！即係耶穌嚟嘅時候係好勁嘅，好嘅，好，因為而家世界係咁細咗嘛，係咪？我哋有Internet 啦、Zoom 啦，我哋電腦啦。耶穌嚟喺邊度咧？嚟到天上臨到，聲音響，我哋聽到個聲音，聽到咧嗰啲從死咗嘅嗰啲人，佢哋復活先，係點樣咧？
我哋喺嗰啲山墳啊、嗰啲地啊、海啊，哇！真係佢哋復活先啊！耶穌喺嗰度OK 等繼續啦。以後我們這活着還存留的人，而耶穌今日嚟，我哋仲係活着嘅咧我哋仲係活着咧，必和他們一同被提到雲裏一齊。哇！嗰個景象唔知點樣因為聖經係冇我哋嘅，係咁樣講，我在空中與主相見，這樣我們就要和主永遠同在啦。即係當耶穌嚟嘅時候咧，係有滿有嘅嗰個嘅好，即係好驚訝啦！我真係 shock 㗎啦，真係哇！咁佢呢度有傷，我哋呢度有傷到去，我希望我哋個個都一齊傷啦，一齊傷我哋會上到天空咧，同主一齊㗎啦。咁樣這樣咧，我哋當點我哋用這些話嚟彼此勸勉，我哋唔係要嚇人哋。你耶穌嚟嘅時候，你仲未準備我哋唔係嚇你哋，但係我哋講耶穌嚟嘅時候，我哋一齊，我哋彼此嘅勸慰，彼此嘅 encourage。我哋一齊啦，你拉我手，我拉個手，我哋上啦。OK。呢個咧就係講到耶穌嚟嘅時候，將嚟嘅時候係嗰個情景係點樣嘅樣。所以我哋要用呢啲話嚟彼此嘅嚟勸慰啦，咁樣我哋點樣嚟應用咧？今日我哋講到盼望啦。在呢個嘅將臨期嘅時候咧，有3個嘅實際嘅回應啦。做一個回應。當我哋睇到經文嘅時候，我哋就講神對於以色列人嚟講，佢哋有盼望啫嘛，有嗰個光明㗎嘛。我哋又點樣咧？我哋有咩嘅回應咧？我哋應該點樣嚟 respond 咧？我第一咧就係要親近耶穌啦，更加親近耶穌。我哋嘅點樣嚟活出呢個盼望，就係繼續親近耶穌。好似我哋係越嚟走去日，再翻返嚟親近耶穌，持續嘅行在呢個當中。親近耶穌係點樣咧？耶穌係一個奇妙嘅執事嘛，咁樣我哋就係需要智慧，耶穌俾我智慧啦，需要力量，耶穌你係全能嘅神你俾我力量啦，耶穌你係永恆嘅永在的天父俾我生命啦，耶穌你係和平的君俾我平安啦，呢個就係我哋活出呢個盼望嘅，就係更加親近耶穌。你需要做乜嘢咧？從耶穌嗰度攞乜嘢咧？攞咩禮物咧？今日嘅呢個聖誕節，你要我攞乜嘢咧？智慧，我哋好需要智慧。在呢個嘅咁多 scam 即係講係一個嘅笑話啦，係真嘅喎。我個仔女 send 嚟俾我，佢哋講係真嘅。一個92歲嘅婆婆。佢好即係好孤單好寂寞啦，有孫有仔女，但係佢都識得開電腦開 tablet 嚟就喺 WhatsApp 嗰度咧就有一個男仔打電話俾佢喎，啲男仔就講我係唔知邊個嘅明星好突出嘅明星哇！咁我婆婆就同佢傾偈咯喎，我男朋友嚟㗎，92歲婆婆幫佢傾偈，係真嘅喎，呢個故事哇！咁嗰啲孫女就同佢講因為 scam 嚟㗎啦，婆婆你㗎啦，而家話乜嘢好傷好舒服幫佢傾偈㗎嘛，冇嘢㗎嘛，咁人哋睇到呢個婆婆都冇女啦，我哋唔到佢㗎啦，俾你繼續啦，係咪？咁咁啱呢個明星嚟到喎，嗰個國家唔知邊度啦，個明星嚟到喎，哇！婆婆扮到靚咁好靚咁樣嚟見佢個 boyfriend 坐住輪椅咁樣去咁嚟到咧。當然個明星唔會嚟到幫你傾偈咯，咁有嗰個代言人啦，咁就問明星問呢個明星，你有唔有幫個婆婆傾偈打電話煲電話粥冇啦，呢度呢啲咁同婆婆講，婆婆好失望，真係好老大講係啦，呢個係一個詐騙嚟嘅啦所以我哋有智慧就係呢個時代，我哋真係有智慧，冇諗到你係好聰明你唔會俾人哋真係而家啲詐騙越嚟越好昌明猖狂又猖狂又咩又昌明係嘛？佢哋好即係呃到
你真係你會上當嘅，即係所以弟兄姊妹好似你係面對呢啲咧，係咪有啲唔敢講？我嘅女嘅朋友啊，即係你哋係大學生嚟嘅，你都會中計，佢哋唔敢講，你唔敢同人哋講啊，因為我哋覺得好難為情。但係好似邊個有經歷呢啲嘅咧，唔好自己擔當呢個嘅，唔好即係秘密咁樣一味俾錢，一味俾錢啊，一味有呢啲詐騙嘅咧，你係一味呃你，你就一味上當嘅咧，就一味入錢，因為你驚。佢就識得揾邊個對象啦，OK，所以係嗰度智慧，我哋好需要智慧啊！我需要力量，我哋需要力量，我哋好需要生命，生命，最後我哋好需要平安。下個禮拜我哋會講平安啦。咁樣點樣咧？第二咧，我哋要找緊神嘅應許，找緊神嘅應許係會落空嘅，所以要抓住，唔好放棄。我覺得有時我覺得好悲傷，就係有時我去到探一啲基督徒，佢哋係在佢哋嘅絕望嘅時候，即係佢哋就嚟臨死嘅時候咧，佢哋失去咗個盼望，因為死係最好嘅醫治啦。有時我哋覺得好艱難咁樣講俾人哋聽，話你唔想好翻咧？但係有時死過後你喺邊度咧？你去同耶穌一齊嗎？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嘛。我哋好艱難接受，我哋想活着去，我哋想去繼續嘅嗰個嘅生命。有時死亡臨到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嚟面對咧？我哋係有帶着盼望嚟面對，我哋唔係帶着絕望。好似我哋係冇咗個盼望咧，我哋就講死啦、慘啦、冇咗希望啦，我哋有死啦。唔係，我哋死係一個盼望，因為我哋同耶穌一齊。所以找緊耶穌嘅應許，耶穌嘅應許係會落空嘅。佢係點樣嘅應許咧？佢嘅應許正話我哋有講咯。佢應許佢俾我哋平安，俾我哋力量，佢係信實嘅，佢守你個應許個諾言。仲有咧，與人分享盼望。當你冇盼望嘅時候，你幫人哋分享嘅時候咧，你就覺得你自己嘅處境好過嗰個人啦，所以最好就係去探醫院啦、探病人啦、探老人院啦、探孤兒院啦。我探嘅嗰啲有需要嘅，你去到嗰度咧，你就睇到自己，哇！比較起上嚟咧，哇！你真係好啦，你真係好幸福啊！比較起上嚟嗰個人啦，哇！仲即係幾慘咧。所以當我哋識得分享我哋嘅盼望俾人哋嘅時候咧，我哋嘅盼望就提升啦。所以就呢個聖誕節嘅將臨期係咪將臨期係呢個盼望 ，OK， 同你嘅隔離講，我哋嘅盼望係在耶穌基督，我哋嘅盼望在耶穌基督，我哋嘅盼望在耶穌基督，在耶穌基督，係耶！我哋嘅盼望在耶穌基督，幫人哋分享 ，OK， 嗱，我哋叫招呢個讚美團隊上嚟，我哋唱呢首歌，第二首嗰首歌嚇。我的盼望我哋嘅盼望，我哋大家一齊嚟記立嚟唱首歌嘛嚇，咁樣我哋嘅盼望就係邊個啊？我哋嘅力量就係邊個啊？我哋大聲嚟唱啦！主耶穌基督，你就係我哋嘅盼望，你就係我哋嘅力量。Amen。係啊，在耶穌裏我哋有盼望嘅。Amen。哈利路亞。Amen。生命泉源。
妙嘅策士，仲有咧全能的神，永在的父，係，仲有和平的君，係嘛？翻嚟溫習下啦，有一首歌嘅，再一次奇妙嘅策士，全能的神，永生的父，永在的父，永在的父。第四就係平安的君，平安的君，OK。所以希望呢個聖誕節，我哋再一次嘅有呢個盼望。下個禮拜有個平安，感謝主。我哋都係成日嚟祈禱，大家可以過隔離嗰度嚟飲用呢個嘅午餐，嗰個晏晝嘅餐，OK。主耶穌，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俾我哋身體健康。我哋感謝你，今日我哋可以咁樣嚟有呢個嘅愛宴，大家係可以享用嘅嗰個食物，大家可以咁樣嚟歡歡喜喜嘅嚟傾偈，嚟大家嘅彼此嘅認識。感謝主，主啊，你潔淨嘅食物俾我哋食咗身體健康，感謝主，咁祈禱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求。有羅漢果嗰啲趕住走嘅咧，都飲杯羅漢果先。OK。